嘅曱甴啊！你等我笑完先。呢隻曱甴紅色嘅我喎。叫入皮夾。快啲啦，5秒啦！大家冇俾做傾我一定叫人咬爆你先。好有趣。咬住。你叫話8號仔咬爆阿輝。會唔會？可以，我嗌邊個咬啊？邊個？我嗌邊個咬佢屎忽，咬爆佢屎忽。而家又唔係你做傾。我做傾啊你。快啲啊！誰死曱甴5秒啊嚇！快啲啊！你都要申請，我會幫你數。你要拍佢一下先10睡。秒啊！10秒啊！我會幫你數啊！死曱甴啦！條你伸埋出嚟望鏡頭啊！我都就死嘅嘢，笑死我。我諗起頭先太咗佢笑死。而家點解下一 part 叫跳舞跳？快啲啦！好。阿輝扮死曱甴，一。我要遠啲。遠啲啊！係。好，要數10秒喎。要成個位啊！快啲啦！咁咪趁晒同仔。條脷啊！嚟啊！嚟啊！嚟啊！冇脷啊！由頭數過，由頭數過。啊要。快啲啊！快啲要咁啊！好想喊啊！嗱，伸埋條脷。誒，答下。跟住望住10秒，10秒。嚟啊！嚟啊！快啲啊！好想喊。啊！笑到我成身濕晒。好。死啦！我人生呢10秒真係好仆街。係啊，快啲啊！水啊！佢邊個眼水？我諗起佢頭先行咗冇。條脷啊，記得條脷啊！鏡頭啊！鏡頭呢度啊！條脷啊，仲要。咁咧要平啊！條脷啊，仲有。係啊！我知啊！要咁嘅。主角係舌頭嘛。係，隻手要曲翻啲㗎，你就死啦嘛，大佬點會要咁樣啫？喂，兩腳一分啊嘛！咁樣，快啲啊，快啲啊！伸埋條脷。 1、2、3、4、5、6、7、8、9、10，佢個樣啊！ Satisfied。